我哋依家睇間盈海512尺嘅兩房，咁啊大部分家私都有齊嘅，景觀非常開揚，下邊可以望到泳池，上邊可以望到堤壩，咁呢邊可以望到海星灣，呢邊係東南位偏東啦，咁朝頭早仲會有太陽嘅。餐台都有啦，買個梳化就得。洗手間係有窗嘅，企缸啦。廚房都幾乾淨整齊。細房有床褥同埋書台。主人房有個大大嘅衣櫃位啦，梳妝台，真係買張床褥就得㗎啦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